之前條片我講過，我點樣令我啲頭髮變翻好啦。咁樣咧，其實咁我就做過好多唔同嘅療程啦，用過好多唔同嘅新髮產品啊、搽頭嘅嘢啊。就算咁我識針灸啊，我會自己針下啦，但係都係效果都係達標啦。咁樣咧，其實後尾又改變咗啲嘢，再加埋自己用個方法咧，就整好咗啦。咁我究竟做咗啲乜嘢咧？咁我其實就係要保持個頸肩頭顱好鬆軟啦。嗱，即係好似頭顱咧，其實好似依家咁樣按落去應該唔緊唔遠，其實個頭顱會喐到嘅添啦，係啦。咁樣咧，你會發覺咧，佢會生長又會好啲啦。咁樣個頸肩就梗係要保持鬆軟啦。咁啊，我哋仲要嗱，平時咧，我哋記住洗完頭咧，我改變咗啲習慣啦。洗完頭，我以前會係咁捽，後尾依家就改咗，就淨係去印乾個頭皮，印乾啲頭髮，跟住就去攞風筒洗頭啦。咁我亦都唔會用咁凍嘅水，我唔會用咁熱嘅水去洗頭啦。我會用微暖嘅水去洗頭啦。咁同埋我只會用凍風去吹頭啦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咧，發覺對個毛孔又唔好啦。咁啊，同埋要用啲好嘅梳多啲去梳頭啦。我每日都會梳100幾廿下咁樣嘅，係啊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會有2-3支洗頭水喺度替換㗎啦，係啊。咁啊，3-4日用一支，3-4日用一支，3-4日用一支。有時1個禮拜用一支，1個禮拜用一支咁樣，係啦。咁樣咧，你就會發覺你會比較好啲。我個人覺得。咁啊，以前循環唔好嗰陣時咧，我發覺用咩洗頭水，你都覺得係爭啲。但係如果你個循環好咧，其實你用咩洗頭水都 OK，係啦。咁啊，仲有多啲按摩啲穴位啦，正如後邊呢度風池、風府，跟住耳仔後邊、耳窩後邊呢啲穴位啦，跟住頭顱呢啲啦。咁我多數係用淋巴啦，係啦。咁同埋整正個頭顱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最緊要保持個呼吸 OK，係啦。咁你要發覺你嗰啲毛孔呼吸 OK 咧，你毛孔打得開咧，你個頭皮啲毛孔都會打得開。咁你會發覺你照落去咧，啲頭皮都會 OK 鬆軟嘅，有生命力㗎啦。正如如果你做過嗰啲頭皮療程，佢成日話你，哇個頭皮咁硬啊，啲頭髮冇晒生命力啊，其實就係成個人嘅循環問題啦。有時就唔係淨係個頭嘅問題啦，或者頭皮嘅問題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其實試過好多新髮產品啦，最後我就係學咗淋巴引流，再加埋好多時會照嗰個紅光。咁我又照背脊啦、頭頂啦、正面又照啦、頭頂又照啦。咁啊，有時甚至乎成身都照，係啦。咁再加埋淋巴引流咧，令到成個人循環好咗啦，內臟好咗啦，頭皮軟咗啦，頭面都淋埋啦。咁你會發覺咧，你成個人咧又會毛孔又會好啲，頭皮又會好啲，又唔會有油啦。個毛孔又會打開咗啦，咁你又有機會生得翻出嚟嘅，係啊。咁你整一排咧，發覺你唔使點再整。我依家都唔係好乜成日整住嘅，係啦。依家就已經好穩定係。就算以前發覺用嗰啲洗頭水唔係好得，咁其實原來唔係啲洗頭水唔得，係我人本身唔得。所以咧，你會發覺用咩洗頭水都唔得。咁你當你個人 OK 嗰陣時咧，其實你用咩洗頭水嚟嘅，佢又唔會話整到個頭又冧冧啊，整到你個頭好易甩頭髮啊咁樣，係啦。咁最緊要就係保持頭皮乾爽。我依家都冇乜特別去整佢個頭皮乾爽嘅，我都係。